嗰隻我都未得玩過。不講一聲的愛是最好。點解你冇諗過？冇，邊度得閒？我後面我翻一日之前正好拎佢換過㗎。咁你之前呢？之前喺玩具賣嘅時候，人哋演示過，我都唔得閒搞。嗰時買唔到螺絲批啊，放唔到電池入去，買螺絲批。好似都玩咗10幾分鐘啦，嗬？好似都仲可以啊。我充開半個鐘啦，應該有啦，條電腦充。